嗰啲好多抱怨啊，好多投訴嘅人呢，係身體會有問題嘅，唔係呢度痛啊，嗰度痛啦，可能有好多情況出現嘅。總之，簡單啲講，唔會好開心。Hello，我係 Winnie 啊，又到咗天使神諭卡嘅占卜時間啦。我今日收到一位太太嘅 message， 佢今年48歲，佢話俾我聽，佢同佢先生嘅關係好緊張，個原因好複雜。除此之外，同個女嘅關係亦都好唔好。女經常都會話：我唔要你呢個媽咪，呢個媽咪好衰。佢話俾我聽，佢對呢個家好心灰意冷，到底仲應唔應該繼續維持呢段婚姻關係呢？佢覺得好無助，好迷茫。咁我哋開隻牌睇睇實際情況係點樣先。喺我眼中，任何關係都應該要有一個空間嘅。有時甚至乎有一啲關係需要暫時畫上休止符，都唔係一件壞事。因為呢個休止符唔等於永遠，我反而會覺得喺適當嘅時候中場休息一下，對大家都好。當然我唔知道佢同先生實際上面對緊啲咩問題。喺我哋身心靈嘅角度入邊咧，就係身體有問題，係由心靈層面引發出嚟嘅。咁呢個一定係走唔甩噶啦。你心靈層面 OK 嘅話咧，個人係好少有問題嘅。你唔需要質疑我講嘅嘢真定假。你睇下嗰啲冇病痛嘅人，佢哋平時嘅講說話啦，佢哋做人嘅態度係點，你就會知噶啦。嗰啲好多抱怨啊，好多投訴嘅人呢，係身體會有問題嘅，唔係呢度痛啊，嗰度痛啦，可能有好多情況出現嘅。總之，簡單啲講，唔會好開心。你好少見到一個好開心嗱，我講緊係真開心啊！可能有一啲人會扮開心，講一啲說話出嚟咧，以為呃到人。如果嗰個人係真係從心底裏滿足自己所有嘅嘢，呢一個人係會真開心。真開心嘅人咧，係睇到，你會 feel 到噶。最簡單一樣嘢係點樣咧？就係你好願意，好想同佢親近，呢個係你嘅感覺嚟嘅。你會感受到，你 feel 到佢好啊，你就好自然，我又好想同你 close 啲啊，見你多啲啊，見到面又會想同佢講多啲嘢。呢一個就係嗰個氣場，個氣場就會令到人哋想同你 close 噶啦。你總會遇過一啲咁樣嘅人啊，好受歡迎啊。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個能量好咯，能量好自然多人會想同佢 get close 嘅，明唔明白？咁好啊，我哋開多隻意見牌睇睇有啲咩嘢可以幫到呢位太太啦。意見牌意思係提醒下太太咧，有啲嘢係真係時候要慢慢放開啲嘅個人，係啦，你越係想令到關係好，因為你在意啊嘛，係啦，你越在意就會唔好噶啦。我睇之前嘅集數都有講過，咁以而家太太呢個狀況，佢就係我好想婚姻關係好，好想同女兒關係和睦，佢嘅願望其實已經成真咗噶啦，佢自己都唔知，因為佢願望係咩啊？我想婚姻關係和睦啊嘛，我想咯，I wish 呢一個願望係佢想要婚姻關係和睦，佢唔係話我婚姻關係和睦。嗱，可能你會覺得有冇咁捉字蝨噶，喺度玩文字遊戲？宇宙法則就係咁，祈福、許願、禱告，全部可以實現嘅，都係呢一個法則，都係吸引力法則一樣嘅。重點在於你點樣去講。當你嗰個說話係我想嘟嘟嘟嘅時候，
你即刻已經實現咗噶啦。你只係話你想啫嘛，你冇話你係啊，知唔知道？所以我哋許願，我哋有一個願望嘅時候，我哋要諗，我已經有，我婚姻和睦，咪我已經有咯，係咪？你話要同女女關係和睦，就係我同女女關係和睦，唔好加錯字落去，唔好畫蛇添足，你直接就講啦，唔好講廢話，直接就講啦。我而家係咩狀態？我係一個有錢人，你夠唔夠膽講我係一個有錢人啦？如果你想有錢嘅話，嗱，係要有一個過程噶，真係。如果你連講你都唔夠膽講，你點可以成為一個有錢人呢？知唔知啊？呢件事係好有趣嘅，我哋就係要成日去講啦。由你唔敢諗到開始諗，到你講得出口，係需要一啲過程嘅。咁樣以間太太嘅狀況就係，如果你連講你都唔夠膽講，咁你其實有幾想真係有一個和睦嘅家呢？係咪？你講都唔夠膽講，即係你根本就係你個口不對心，簡單啲講。咁點解會有一啲咁嘅狀況出現呢？好大機會就係佢細個自己並冇一個佢認為嘅和睦家庭。嗱，就算佢原生家庭完整都好，唔等於喺佢心目中覺得呢一個完整嘅家等於和睦家。個個人都有自己嘅睇法，個個人都有自己個 setting，個個人都唔一樣。可能有啲人要覺得日日見到個爸媽攬實先至叫做和睦嘅，日日成家人要坐埋一齊先至叫和睦嘅。呢一個就係點解每一個人都會唔一樣，我哋會稱之為一人一世界，大家諗嘅嘢都會唔同，明白嗎？對於今日呢位太太嚟講，可能佢要求嘅家庭和睦就好似我頭先講咁樣啦，日日都要攬實嘅。如果佢個諗法唔係咁樣，情況會唔會唔一樣呢？可以諗一諗。睇緊今集嘅你，如果都有類似嘅狀況嘅話，歡迎留言同我哋傾下。仲有記住 like 同埋 share，唔好唔記得撳埋上面個鐘仔啊！有新片咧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講咯，拜拜。